正常人不正常人4。哇！呢隻 game 睇嚟好好玩喎，試下先。做運動先。哇！啱抹汗先。哇！拎錯咗，就3嚟啊！我以為毛巾添，算啦。哇！見唔見到拱橋啊？喲喲喲喲喲喲！Yes， 今日個 party 真係好正啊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條片呢？中意就俾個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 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